大家好，又係我哋和你燒時間。今日係2025年嘅12月22號凌晨嘅1點34分，氣溫19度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和你燒大家好。呢度係深水埗啦，當然。大家好啊，仲未瞓覺嘅，都入嚟。SC 好啊，阿 May 好，大家好。本來想入元朗721直播嘅嚇，夜晚，不過都係等到夜晚呢個時候先開啦。咁啊，因為西和你播，我知應該就唔會開直播啦，琴晚，所以就本來入去開下嘅，都唔緊要啦。我哋啲觀眾都係呢啲觀眾㗎啦，多都唔會多好多觀眾。咁啊，要記得721嘅，我哋都會記得㗎啦。咁我哋呢個時候提下勾起下大家嘅回憶，同早啲去講都差不多啫，所以夜晚先開啦。好，記得係啊。咁啊，而家就都係大火之後咧，就差唔多政府全面禁聲㗎啦。只要你講多啲大火，只要你
你多啲數據資料，咁可能就會揾你傾下偈。一傾完偈，你就唔可以再講任何嘢，亦都唔可以同人講被傾過偈。咁案八就係因為咁話傾過偈，咁都係咁告佢啦，泄露機密、風聲放風聲。因為呢個23條就係咪23條啊？定國安法是但一條啦，唔好理咁多。其中應該係23條，其中一樣嘢係唔可以泄露同你傾過偈，即係連你話俾人聽搵個傾偈，咁都係叫做泄露啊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幾時你見我收晒聲，就可能係一樣啦。咁記得嗰個義工做咗個資料庫㗎嘛，跟住後來佢俾人拉完之後就話以後我乜都唔講㗎啦，咁樣。最初唔係好明，經過案八之後咧，就明白點解佢話乜都唔講，因為原來係唔可以講嘅。得妹好啊，好耐冇見，咁樣啦。咁立案法權又解散晒啦，又被接本咗啦，然後就居民唔可以講任何嘢啦，又唔可以泄露任何嘅嘢啦。立案法權咁樣 Suki 好啊。黎智英案又判咗啦，判咗佢定罪成啦，只係未宣判要坐幾多啫。唔啱時間入嚟。之前就2點半開咯，而家就1點半開啦，真係。不過其實而家都開得少，係因為火災之後，我哋就開多啲啫。咁而家都過晒啦，咁都會未必開咁多咯。1月再算啦。其實想開多啲嘅，但係而家身體差咗好多，又坐骨痛啦。做完手術冇嘢㗎啦，而家又痛啦，坐得太多啦，因為返工坐到傻。係咯，啲凳又唔舒服啦，而家坐嗰啲。雖然坐少咗啦，比之前，但係都係唔舒服咯。所以而家坐幾多？坐6-7個鐘啦，一日返工嘅話，但係都係唔掂咯。放假今晚放假係啊，唔放假都唔會喺呢度啦。二拎好啊，陳姨好啊。咁啲搞震人咧都死心不息啊！上次我開完直播，跟住佢留言，哎呀，完唔啱時間添，請唔到你飲冷收茶喎。
一聽就知道想搞嘢啦。幾時有俾個冷山茶王我呢？我幾耐冇接受過人飲品同埋任何嘅嘢呢？可能因為上次阿鹹濕粗喺火警嗰陣，走去無端白事攞咗啲水同啲食物喺個油站直頭話俾我啦，我都唔要啦。跟住佢走嚟死都唔要啊，抌低就走咗。咁啊，跟住啲人就可能因為咁啦，咁啊鹹濕租又可能有我冇睇佢個直播啊，我估咋，可能又話我接受佢啲飲品啦，其他啲人又可能因為咁又乜嘢啦，跟住嗰啲以前搞事嘅又走入嚟留言，哎呀，請唔到你飲冷生茶王添，呢啲説話係有骨嘅，即係話你乜唔收啊？一支茶就咩啊？一支茶就翹起牧師啦，喺呢條友喺第二個台講，咁樣咯，瞓唔着多咗，係啊，火災之後知道多啲人瞓唔到，所以我哋開多啲咯，開多咗啦。一路都想開翻多啲嘅，甚至乎日日開嘅，不過冇可能啦而家。一來要翻工，二來冇咁嘅精力。以前我哋開幾多個鐘啊？最高紀錄開成8個鐘噶嘛，我哋每日開8個鐘噶嘛，和你笑。有時仲癲啲，開幾廿個鐘噶嘛。咁啊，係咯。而家就唔得啦，開幾個鐘都困難，身體差。不過又冇操好耐嘅，可能而家懶咗，冇行好耐，可能要行翻多啲咯，要行翻多啲先，就操翻 fit 就可能得嘅，日日開。不過而家就懶咯，係啊，唔會理嗰啲人，即刻搏咗佢咯，所以即係話嗰啲死灰復燃啫。乘機又走入嚟喺度搞下事，啲人太無聊啦，太得閒太無聊啦，所以好，咁啊咁樣啦。咁你做網台就預咗噶啦，啲人嚟搞事，係咪？網上乜人都有，變態嘅又有，無恥嘅又有，乜人都有噶嘛。咁啊，所以就咁咯。咁啊，收錢就着數啲嘅，收錢係收埋啲俾人鬧嘅錢㗎嘛，應該咁樣。冇啊，block咗佢啦。其實 Facebook block咗好耐㗎啦。佢喺YouTube 又講啫嘛。YouTube 我哋都唔係直播時間，佢因為俾我 block咗啊嘛。咁啊，走去 YouTube 度講 ，YouTube 都 block埋佢。個名一樣，如果個名唔同咧，就都 block 㗎啦。咁樣講都估到邊啲人㗎啦。同一個名係更加唔使諗啦，直播。
其實我都好少睇留言嘅，咁啱佢彈個留言俾我睇，係咪？其實係咪YouTube 都知佢玩嘢咧？俾我知道佢係識玩嘢，等我駁咗佢。平時你哋啲留言都唔會彈出嚟嘅，嗰日無端白事就彈出嚟，真係古怪，古怪怪。好，係啊，啲人係咁好無聊噶啦。你唔知嘅咩？佢搞唔到你就未死心不息噶嘛，有啲人你知啦。你先搞人啊，最緊要就係搞到人唔生唔死咁啊，最開心噶嘛。搞唔到人就到自己唔生唔死噶啦。咁啊，點都要諗辦法搞下。所以有啲人搞人搞到 short 咗噶嘛。大家好 ，Angel 好。所以大家要支持啲正義嘅網台，其實係唔容易啦，亦都受到好多嘅攻擊嘅嚇。咁慶幸冇藍絲搞我嘅啫，黃絲一定搞我添啦。因為我唔係黃絲啊嘛，我哋啲如果你俾名叫本土啦，我就叫獨行俠啦。14年嗰啲藍絲反而有啲對我幾好嘅，而家見到都會俾啲面我。大家好。冇啊，即係講下嘅啫嚇，完全冇影響我嘅，只不過係有啲咁嘅人啫，俾大家知下。我而家咁少直播，又話知佢嘅。個胃谷住啲氣。呢幾日我都唔係好舒服，個腸胃瀉啊成日。
咁我哋兜個彎啦，返去深水埗啦。而家出緊太子，兜下呢個開咗，或者兜下又一村啦，又一村大坑東返去石硤尾。好耐冇行過九龍塘啦，我都同埋又一村。咁我哋唔落九龍塘啊，落又一村算啦。少食多餐，冇啊，都係好難少食多餐㗎啦。你出街食太少又唔抵，係咪？少同份量多同份量少都價錢一樣。咁你食多餐又冇又邊有咁多錢食咁多餐呢？而家食嘢太貴啦，咁所以都係3餐至4餐咯。餐就唔好嘥嘢，就食埋佢咁樣咯。所以係唔健康嘅，特別我有糖尿。其實我嘅收入啊，交租同埋食嘢就冇晒㗎啦，基本上一日最少用8-5蚊啦。早餐40零啦，39至40幾咯，當佢40啦，唔好計多。早餐要40，咁啊跟住夜晚就50啦，第二餐就50到啦，50、60、50至70到啦，平均60啦，當你咁你都100蚊咯，跟住再食多餐又60-70咯，咁啊你都170蚊啦，當佢唔好話180啦，170一日，30日一個月，唔計31日添啦。咁你就係幾多啊？3721都要5100啦，食嘢。咁仲有時同朋友食下飯啦，有啲飯局啦，嗰啲又300-400蚊閒閒地㗎啦一餐。咁你一個月有2餐，唔好多啦。咁你又多成1000蚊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每個月咧食嘢都6000，交租就7000幾，加埋立雜都成8000㗎啦。你8000加6000都14000啦。14000啊！攞埋政府生活津貼10000幾，最多可以做，咁啊一般我得9000幾啦。而家收入，遲啲過多2個月攞埋政府4200就啱好咯。每個月淨係食、交租同埋啲垃圾嘅費用，唔計其他買嘢啊，所有開支啦，都已經係啱用晒。
呢幾個月為咗遲啲申請呢個長者生活津貼咧，就慳啲冇錢使添，仲哈哈，食到窮啦已經。而家嗰度咁貴租，其實唔係嘅，因為我仲有個房擠垃圾啊嘛，擠我啲垃雜嘢，咁所以咧嗰度2000幾啊，擠垃圾嘢要2000幾咯。冬節快樂啊 ，Pat Pat。咁啊，想租個大啲嘅，租個大支，如果7000蚊到，咁擠埋我啲垃圾，咁又可以 OK 啦，又慳翻少少咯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又唔想咯，想清晒啲垃圾，咁啊慳翻2000幾咯，所以兩難之間，慳1000啦，定慳2000幾咧？慳翻成3000咧。所以又唔想搬又煩啦。二來搬咗就緊咗，冇得再慳噶啦，慳翻1000蚊。不過要我得閒執我啲垃圾，我都幾難。其實得閒又冇心機執啦，因為冇地方喐啊，喐動唔夠地方喐動，所以咧好難。你要攤開晒啲嘢，咁你先容易執噶嘛。你一箱一箱咁執，跟住你執得5-6箱就已經擠滿晒地下啦，已經唔可以再喐啦。咁你就跟住企晒喺度，唔知點算。咁所以又冇乜心機執咯。係啊，其實係俾租已經貴過晒我啲垃圾噶啦，不過又唔想喐佢咯，又唔捨得抌咯，有啲嘢，因為裏邊有啲嘢可能有用嘅，裏邊亦都有啲貴重少少嘅嘢嘅，咁但係我俾租已經貴過晒我啲嘢噶啦，應該係咁噶啦，人就係咁噶啦，冇辦法。最近見到個工作空間啊，喺荔枝角地鐵唔遠嘅3500-150尺啊，真係想搬埋去添啊！但係又俾多啲錢，又俾多幾百蚊，3500。咁啊，因為咧搬去嗰度就有機會執啦，夠大啊嘛，夠大就可以執嘢。唔係唔斷捨離啊！我每次搬屋都抌好多嘢噶啦，抌完又買翻啲垃圾，又執翻啲垃圾。我哋啲係咁噶啦，垃圾佬。咁啊，又執唔到嘢，有時你懶搵又走去買，咁其實又不停越嚟越多，呢啲好麻煩咯，冇辦法啦。如果租個大啲嘅，我就可以真係可以執嘢啦，攤開晒啲嘢執，咁啊可以抌晒啲嘢。然後就退租，但係要俾3500，又貴啲喎。起碼租1年啦要。
如果租嘅，咁一年就都係多12,000啫，多12,000一勞永逸嘅可以清嘅就好咯。但我驚我到時又懶又唔肯執嘢，唉，所以呢啲係好矛盾嘅。5.5車爆，冇辦法啦，喺外國就好，可以唔使抌嘢，繼續買嘢都得，因為啲地方夠大啊嘛，塞極都唔滿。香港就唔係，抌極都滿。但係移民俾唔俾你立立雜雜都寄晒過去咧？我成日有咁諗，如果我移民嘅時候，嗰啲嘢究竟係抌晒佢啊，定係搬晒過去咧？抌咗佢都要抄嘅，唔可以就咁抌嘅，因為有貴重嘢，亦都有啲可能重要嘢，即係當如有啲硬盤係唔可以抌嘅。唉，話時話我最近想抄翻個硬盤都抄唔到。嗰個硬盤係擠晒我有嘅，我能夠有嘅講道喺度。Facebook 我個講道嗰個網頁俾人，唔係應該話我個雲端俾人 hack 咗啊嘛。咁啊，早嗰排想搞翻佢，但係已有嘅得好少，想揾翻個硬盤又揾唔到。如果揾翻個硬盤，再上載翻雲端，再抌落 Facebook， 咁就有用咯。但係唔抌得咯呢啲。咁如果我抌咧，就抄翻佢出嚟先咯。即係類似呢啲咁樣，我唔可以抌噶嘛。咁但係我又懶抄啊嘛。咁仲有金都有噶嘛，講得唔好聽，抌咗條金鏈好似好唔抵咁噶嘛。雖然抌晒都唔係好多嘢，咁但係明知有條金鏈冇理由抌咗去㗎，係咪？咁一勞永逸啫，要收錢都你寄嘅話，梗係唔會寄飛機啦，寄船啦，邊有人寄飛機啊？如果移民一個櫃寄去咯，跟住就可以攤開嚟，咁啊揾翻啲外快呢個假 sell。喺個車房嗰度賣下嘢，將我啲垃圾走去賣到錢嘅我啲嘢。唉，講得唔好聽，有啲唔值錢嘅，但係有啲古董啦，叫做又唔係好古啦，但係有啲人都中意嘅。就算啲古舊嘅電腦，有啲人都會儲嘅。跟住仲有啲靚啲得意嘢啦，都可以賣到錢嘅。跟住仲有啲金銀珠寶啦，嗰啲都值錢嘅。銀鏈我估我有過100條銀鏈喺度咯，不過要抄咯。啲戒指耳環啊、頸鏈啊，金嘅又有，銅嘅又有，銀嘅又有。唉，唔值錢嘅有，值錢嘅又有，啲金銀珠寶，名牌嘅又有。
可以攞地買咩？攞地買，攞笪地嚟買，買喺停車場買，嗰啲叫 garage sale，啲人鍾意禮拜六日，但係你自己日日開都冇人話你嘅，你擺喺樹，有啲人鍾意買二手嘢嘅，你會嚟行下睇下咯。電器啲就冇乜用啦。電器因為如果移民美國係81伏噶嘛，香港係250噶嘛。係咯。今日係涼咗啲啊，比琴日。琴日我着住件褸成身汗，今日冇着褸就涼涼地咯。開直播就着翻件褸啦，都寄船去，但係我而家唔移民咧，我咁講啫。但係會唔會好麻煩嘅咧？我就係覺得你移民會唔會話你咁多呢啲乜嘢嚟㗎？你係咪走私啊？你走過嚟攞嚟賣啊？你啲貨品定係你啲嘢嚟㗎？跟住仲有啲我又唔知寄唔寄到咁，可唔可以帶去㗎嘛？當如我有啲象牙嘅用品，啲飾品，象牙係禁㗎嘛？而家究竟象牙可唔可以寄？可唔可以移民帶埋走得唔得咧？應該得嘅，我估，因為你個人擁有，你又唔係買賣，即係好複雜咯呢啲嘢。所以唔好理佢啦。用船都好貴，我咁你一次過啫，我都話一次過啫，抌晒過去咪賣下錢咯，得閒冇嘢做啊，賺翻啲嘢咯。象牙金啊，但係你個人擁有係可以噶嘛。咁你個人擁有可唔可以寄去就唔知咯。係你個人嘅用品嚟嘅。所以好麻煩嘅呢啲嘢，即係都係好複雜嘅問題。移民都係淨係搞掂我啲垃圾都好煩。唉，唔好講乜嘢啦。唉，跟住你啲金銀珠寶，佢又會唔會話你咧？係咪？你又要申報噶嘛？唔通我有107條銀鏈，咁又要申報？咁我咪要逐條數？係咪好複雜咧？呢啲移民我都唔知啊，我都唔知啲人點移民嘅，係好複雜咯，係咪？如果唔係，佢當你走私咧，你咁多條頸鏈嘅，我乜垃圾都多噶嘛，因為冇啊！你申報係可以過嘅金銀珠寶，不過你申報咁多，係咪？你唔係金啊嘛，你鏈嗰啲即係金飾嗰啲首飾嚟噶嘛？首飾會唔會即係人哋懷疑你有問題咧？係咪攞嚟賣啲貨嚟㗎？定係你個人擁有㗎？特別你一個男人，做乜又有耳環又有戒指㗎，又有頸鏈㗎？即係咁樣咯。呢啲就係無謂嘅思想嚟嘅。點都唔重要得嗰條命㗎啦。嗰啲可以冇條命，唔可以冇嘅。真係走投無路要走嘅時候，就唔理得呢啲，甚至乎你可能急腳走嘅時候，乜都攞唔到，都係咁啦，係咪？身家就冇啦，呢啲垃圾就多。呢啲垃圾攞嚟賣就差唔多。有時我都想開個店仔㗎，走去清呢啲垃圾。
賣到錢嘅，有啲人都做到嘅，所以我估我都做到嘅，我啲嘢都有好多靚嘢喺度。咁但係咧，返工好地地嘅嘢，逼住返。你叫我開鋪啊，唉，可能懶嘅啦，日頭啊瞓覺，夜晚又冇人，又開鋪又冇人嚟。我慣咗日頭瞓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日頭就可能唔想開鋪，就算唔瞓都懶。唉，帶晒上身，帶上身都唔得㗎，你知唔知啊？金色，唉，如果你係金咧，你就算一隻金戒指戴住都要申報嘅。而家比較麻煩啲。係啊，睇醫生開始貴啦，1月遲啲仲貴啊，遲啲醫療改革啊嘛，醫療改革就係除咗攞政府資助嘅人可以睇，其他人同埋公務員，其他人都唔可以睇政府啊嘛，要睇私家啊嘛。第時你要睇私家仲貴咯。唉，我年頭嗰陣就睇醫生，睇前列腺個醫生話，舊嗰隻藥控制唔到啊，你乜嘢啊？你就要食隻新藥就會好啲，應該可能有效，即係佢唔可以講實話有效㗎啦。咁咧就佢話不過要自己俾錢。咁我話要每個月要幾多錢啊？大概每個月2-3千啦。呢隻藥話每個月食2-3千啊，一隻藥啫喎。一年幾多啊？一年3萬㗎咯。一年食呢隻藥食3萬。哇！第二時我乜藥都要俾錢嘅。我哋啲糖尿長期病患者咪食到死，所以就你而家都話乜嘢咯？唉，都話都係平咯，要你睇私家啊，遲啲要你睇私家，你冇得睇政府啊。所以就係咁啦，所以我就要想盡辦法要攞呢個長者津貼咯。長者高齡津貼攞咗之後，因為有攞政府嘅優惠，就可以申請呢個醫療資助豁免，咁我就可以慳返啲醫療啦。係啊。呢個政府如果冇咗醫療，我真係走投無路，要移民㗎啦。要移民去啲有醫療嗰啲咯，有醫療就梗係邊度啊？梗係英國同日本啦。美國而家 Donald Trump 改善緊啦，希望 Donald Trump 改得好啲啦。啲稅已經可以減稅啦，而家非常好啊，喺美國。淨係慳返啲稅都唔少，跟住減稅啦，甚至乎話遲啲可能唔使俾個人入息稅啊嘛，因為啲關稅就可以抵消晒啲個人入息稅。唔係傷殘有醫療俾，乜冇啊？你傷殘可以申請呢個醫療㗎。阿姨好啊，好耐冇見。唔好意思啊，我都係要去解決一下，個肚唔係好舒服。咁啊，我哋封咗個畫面先，有乜嘢？整個好，雖然過咗少少時，但係都用呢個啦。好。
啊，冬至啊，收埋呢啲咁嘅圖噶啦，有時呢啲過節冇辦法。咁啊，大家要忍耐下啦。大家好啊！本申請唔到，點解會申？因為你入息過咗嘛，兩個人人工13,000唔得啊！兩個人喎，兩個人13,000點解唔得啊？咁低，已經加埋呢個傷殘津貼啦。我知啦，因為你唔係啊，兩個人應該一個人都1萬啦，兩個人冇理由唔得。你查翻啦，你咪揾少啲咯，攞去個傷殘金再加醫療津貼，係要計數㗎啦。而家攞政府嘢冇辦法㗎啦。你大陸人就得，大陸人乜都得。我得閒查下先，冇理由13,000唔得啊！你長者生活津貼1萬零幾啦，一個人都，兩個都應該超過13,000啦。好字啊，我都唔肯定，兩個人，因為我查通常就查單身，我一個人啊，兩個人冇力到，咪揾少啲咯，揾少多。揾少多，我估你點啊？揾少1000都已經一定得啦，冇理由12000都唔得啩？一個人都1萬零幾咯。你見社工問，千祈唔好啊！話俾你知，社署啲社工呃人嘅。你自己上網睇，網上有資料揾到嘅。我嗰陣時有個朋友佢攞綜援啊，佢資產得佢攞開嘅，跟住
佢冇錢噶嘛，跟住佢就慳自己慳，有幾萬蚊，4萬幾蚊儲咗，跟住個社署同佢講戶口有4萬幾蚊唔得啊，要佢使一係使晒佢，一係就唔好攞。其實佢就想佢唔好攞，跟住佢驚嗰頭自己簽咗份紙唔攞，激到我死啊！跟住我走去同佢再嘈過，再申請翻嘅。社署啲職員呃佢啊嘛，話佢有4萬幾唔得啊嘛，跟住佢自己又驚喎。如果冇錢喺度攞綜援未唔得，咁寧願咧即係揾得少都出去做嘢啊嘛，自己儲翻啲錢，有個安心。所以唔好聽社署啲職員講，你係大陸人就乜都得。阿 Ken 好啊 Ken。揾社工申請免嗰次唔係㗎，你冇錢俾，你社工都唔免你㗎。佢話你佢㗎，因為你除非查過晒，你真係冇啦，佢都要查你嘅。你銀行有冇錢？你有冇現金？有冇乜嘅？65係冇生果金㗎，唔該。係啊，65嗰係冇生果金，70歲先有生果金。香港而家65咧，你低收入可以攞呢個生活津貼長者，但係如果你攞咗長者生活津貼，你係可以申請呢個醫療津貼，除非佢又你唔俾你咯。一樣照搞啫嘛，新嘢同你攞援助係兩回事嚟㗎。佢幾多錢你都可以攞援助㗎，唔係嗰個錢問題。唔係，你錯啦，70歲，如果你攞4300、4200啦，我哋叫4200嗰個生果金咧就有醫療津貼。如果你唔攞低收入嗰隻就冇，70歲好似就唔使另外申請。如果你65歲咧就另外要申請，係啦。咁樣，另外申請呢個醫療津貼都要去批嘅，就唔係一定俾你嘅，除非你係大陸人啦，根據我講嘅。咁咪攞綜援咯，直頭唔做嘢咯。雖然都唔容易啊，佢都係碟都流難嚟嘅而家，除非你係大陸人。
因為而家啲資源俾晒大陸人，你唔係大陸人咧，你就好難申請到嘅乜都，所以冇辦法啦。而家嘅遊戲規則係咁玩法。仲有佢哋唔攞綜援都攞到生果金70歲，咁佢哋都冇貢獻過香港。我哋起碼都有交過稅啊，為香港努力過啊。佢哋乜都冇就已經乜都攞晒。佢哋大陸又有平保啦，又有屋啦，又有地啦，乜都有，但係佢哋喺香港一樣照攞公屋、攞綜援、攞生果金咁樣咯。冇嘅，香港你要識，你自己要識玩個遊戲先得㗎嘛，你明嘛？你唔識玩個遊戲規則，你咪自己衰咯。係要咁玩㗎喎，呢個世界啊！你自己唔敢玩就係你自己又冇得怨㗎啦。你怨自己唔識去玩啫，係咪？當然有好多人就唔中意啦，唔中意攞政府啦，覺得仲有就係自己揾，好似我咁，我自己揾可以揾到2萬蚊一個月係閒閒地但係而家我攞埋政府都係14000幾，但係你都要同佢玩㗎啦，冇辦法啦，係咪？呢個遊戲係咁樣㗎嘛。唉，佢哋乜都容易，總之咁啊，當然只限新移民啊。我有個堂家姐就係佢落嚟急於做嘢揾錢，乜都唔申請，到佢滿咗8年先申請，就一個正式嘅香港人就慢啦，要排期慢慢嚟，唔睬佢。唉，玩到搬返出九龍係咯。唉，總之咁啦，冇辦法啦政府嘢。社工有一條龍服務，係啊，去服務你就係咯，佢唔服務你咪乜都留難你咯。一戶一社工添，大埔嗰度講，何來揾一戶一社工啊？一戶一社工，不過社工成日都唔得閒理你咯。電話打唔通咯。大家好啊，2點34分啊，唉，冇辦法啦，我哋行到半路，我哋都行埋，繼續行埋又一村返去啦。其實我哋行大坑東返去快啲喎，
算啦，我哋唔行又一村啦，我哋行大坑東啦。我哋橫大坑東返去深水埗啊。都話社工會呃你嘅咯，社工係會呃你嘅。啲社工，你香港人就盡量搞到你唔想申請嘅，大陸人就盡量歡迎去申請，唔想申請都逼你申請嘅。大陸人就，香港人你申請到佢都想唔俾你嘅，冇辦法啦。唉，遲下呢啲説話都唔講得㗎啦，我哋而家香港唔可以講，唔可以煽動啊！你講唔啱聽嘅嘢就係你煽動人仇恨政府。咁啊，特別我哋仲開直播台，咁啊足夠證據證明你煽動人。就算你喺網上發言得一個人 like 都可以話你煽動，何況我哋都起碼有幾廿人啦，所以我哋講嘢都越嚟越危險啊，唔係越嚟越小心，冇得小心。大家好，我遲啲攞埋呢個長者生活津貼，就諗辦法攞呢個公屋㗎啦。而家要摸熟佢啲遊戲規則，跟住就盡量去爭取自己嘅權利。應該話同大陸人爭過，你死我活。救你好難啊！你睇下啲災民啊，捐咗近40億啦，而家人哋捐款唔夠1個月啦，使咗12億啦，使咗1/3多少少，1/3、1/4再3.5/1啦，使咗啲錢，唔係3.5，3多啲啦，1/3多過1/3啲啦，唔夠1個月啊！使錢啊，使得其所，使得其爽啊，應該話。所以幾時使晒咧？好快使晒嘅嗰12億，跟住啲災民攞到幾多咧？啲災民而家攞到幾多錢咧？使12億，所以你真係唔使旨意啊！使錢就快，不過用喺你身上就少。等咗16年啊，仲有半年半啊，上公屋係嘛？你梗係啦，你後生嘛。我哋60以上嗰啲係會快啲㗎嘛。不過係要我又要乜嘢啦？我又要合資格先得啦。我本身唔合資格啊嘛，因為我以前有居屋啊嘛。不過雖然係咁，我哋都要搵啲遊戲
玩下玩入去啊。咁如果佢真係俾我玩嘅，我65歲以上就好快嘅啫，亦都易申請啲嘅啊，咁樣。不嬲，你餓死都上唔到公屋㗎啦。如果按佢嘅入息審查，係咪？你搵1萬蚊個月，你要交租，個個月要交租，咁你1萬蚊交埋租，俾你交5000啦，唔好多啦，你咪得返5000咯，係咪？等10年，呢10年裏邊你唔餓死，唔係你話搵1萬啫，唔係真係搵到1萬噶嘛。你唔過標嘅，可能你真係得700千啊嘛。唉，我咪6000幾咯，早2個月。一係就唔夠公開，一係就多過頭，你都唔敢接，冇辦法噶啦。拉勻都仲係低。唉，但係佢話要計當月喎，嗰個月申請嗰個月嘅入息證明，咁啊死得啦！啱啱今個月就乜嘢啦？唉，冇辦法啦嚇，總之就係咁啦。長者5、6年，你開心啦，香港人。你係新移民新移民2年，我啲家姐2、3年就得啦。嚟咗香港1年，跟住申請咗年幾2年，咁啊上樓啦。嚟咗香港都唔夠5年，已經住緊公屋啦，人哋由第1日嚟香港到而家都未夠5年啊！唉，係咯，所以咪好多現金糧咯。連政府自己都出現金糧嘅，所以你話根本佢自己都知道乜嘢問題啦，但係佢就係咁玩呢個遊戲啊嘛。但係啲現金糧就係俾啲商家剝削你啲良好市民啊嘛。唉，特登壓價到好低就出現金啦，馬會糧啦。咁你為咗唔過嘅話，又可以賺多少少，你未做牛做馬都要去做咯。唉，河馬3年半係咯，總之你係新移民就好快啦嚇，你唔係新移民就係咁先啦。精神科快啲上樓，精神科快啲跳樓啊！嗰2姐妹咪跳樓咯，趕你走啊，冇得住啊！精神科醫生出埋聲寫埋醫生信都唔得啊，政府醫生信都唔得啊！唉，跳樓就有，上樓就冇你份。呢個世界而家咩嘢世界啊？唉，仲係殖民地時代咩？
嗯，好啦，大家快啲瞓覺啦，我哋唔討論呢啲咁嘅問題啦嚇，再討論就公安唔係國安揾我傾偈噶啦，跟住我就乜都唔可以講噶啦。唉，大坑東啊，唉，嚟住大坑東幾好，可唔可以住到大坑東咧？真係大坑東啊，出世就喺度住咯，應該話未出世就喺度住啦。以前徙置區啦，梗係大坑東咩啊？世外桃源係一個又一村嘅樓下。向前行就係深水埗，向後行就係旺角，所以都幾好嘅。深水呢個大坑東有地鐵站，石硤尾地鐵站，有小巴，有巴士，所以都唔錯嘅大坑東。你12層樓，以前7層啊，就改咗12層。12層唔知都好耐㗎啦，使唔使再重建咧？大坑東真係石硤尾就重建咗好耐啦，唔係重建完再重建應該話。OK， 大坑東呢度重建咗就幾時再重建咧？而家12層啫嘛，一起係起30層就多好多單位。白田村都重建咗啦，白田村梗係好啦，白田村新嗰啲好靚。不過而家唔好住咁高層啦，大埔火災之後話俾大家聽，唉，住10零層好啦，不過10零層又好似矮得滯，空氣唔好啊。香港啲樓咁高，你住咁低層，但係冇辦法啦。大埔之後你仲唔驚？消防雲梯又上唔到去，嗰啲咩網啊，樓下嗰啲就合格，樓上啲唔合格。政府講嘅呢個唔係我講嘅。檢查點會淨係檢查樓下嗰啲啊？樓上啲唔係層層檢查啊？證明就真係呢啲人蛇王啦，冇盡責啦，求其啦去驗樓，仲講得出口嘅，真係俾人揾完笨，自己又懶又失職。
都仲大大聲講，佢哋出蠱惑啫。頂樓又唔驚喎，上頂樓咯，上天台都仲捱到下嘅。不過如果燒到好緊要就，唉。上天台上得快。所以啲防火嗰啲教育都係好有問題嘅。我已經質疑好耐㗎啦，成日叫人唔好走啊嘛，匿埋喺屋企啊嘛，搵啲水啊，揾啲毛巾塞住啲入口，等啲濃煙唔好走入嚟啊嘛。但係我成日覺得就係點解唔係走最安全咧？走嚟個火海，唔好過你留喺個火海嗰度等人救啊！唉，呢啲咁嘅係咪？所以我已經諗到呢個問題㗎啦，唔走係真係慢，真係如果你嚴重火災你就被困等死。走出街你都有得搏一搏啊嘛。當然啦，明係好大火你走唔到都冇辦法嘅。如果唔係點都搏一搏。即係我咁諗啦。咁啊，人哋專業教嘅，可能專業啲嘅，理論係準確啲嘅。不過專業同理論未必係最合適嘅。唔係麗閣村啊，呢個怡靜苑啊，怡靜苑因為同大埔嗰個雲福苑係同一個承辦商咯。大坑西拆啦剩返啲未拆。大坑西個賠償算幾好㗎喇。大家快啲瞓啦！我哋
我哋過埋呢個窩仔街就完啦。大家快啲瞓。美麗宮戲院呢度以前係美麗宮戲院啊，拆咗起個新廈。呢個窩仔山啊，又叫主教山啦，啲人上邊有呢個咩啊？呢個儲水池啦，羅馬式嘅，我都未上過去。而家有導賞團可以睇，唉，搵日上去睇下都好。以前係鎖住門冇得入噶嘛，呢個配水庫。話打開個天蓋先，啲人發現係寶。如果唔係就已經呢度毀滅咗啦，拆咗可能起樓啦，上邊。我估計應該係上邊攞嚟起樓嘅上，所以就拆咗呢個水庫，然後剷平少少，咁就可以起唔少樓啦。呢度仲有呢度係無敵景嘅九龍喺上邊，所以呢個如意算盤又冇咗啦，政府起唔到樓啦。石硤尾站，做乜咁多膠樽啊？應該執樽嘅人留低咗，真係慘啊！唉，執埋喺度留低咗，肯定係執噶啦，成袋膠樽。唉，就嚟我都要走去執膠樽，我有諗過噶。唉，遲啲做唔到嘢，行唔到，就買架電動輪椅，後邊整個鐵網，咁啊揸住架電車慢慢喺度飛，周圍去執下膠樽，執下鋁罐。不過盡量都執鋁罐，唔追膠樽噶啦，鋁罐好價啲咁樣。除非執鋁罐唔夠皮啦，就執埋膠樽咯，遲啲係咪？擺喺架車後邊，電輪椅後邊，咁啊可以到處執啦。咁啊執返啲膠樽過生活。加埋4200，如果住公屋咁就夠啦。如果自己租地方就唔夠啦。唉，4200都唔夠交租，仲要有升降機先得行到嘅實。
冇辦法㗎啦，老有所依啊。咁啊，唯有瞓街咯，瞓街攞政府4200，咁啊食2餸飯，咁都個月夠過到生活嘅，唔使俾租，瞓街又有乜所謂啊？唔使俾租，攞4200每個月收入，咁啊都係夠嘅。如果執埋汽水罐就睇下啦，我唔知而家可以執到幾多㗎。如果我揸架電輪椅，應該會執得多啲啩。九龍我唔熟啊，如果香港我就熟啊。邊個地方多汽水罐執？因為我返香港㗎嘛。唉。咁啊，一日起碼執返幾百個啦，喺香港區。幾百個都幾好㗎啦，當你執200個，5毫子一個有冇啊？200個5毫子一個就1蚊2個，就有100蚊收入啦，一日100蚊收入，一個月都有3000啦。咁啊，都唔錯啦。係啊，咁啊，如果勤力啲執多啲，咁啊夠俾租就一流啦。咁啊，真係要住香港啊，遲啲。唉，抌晒我啲垃圾，又賣唔到嘅，到時冇地方，鋪租咁貴，又冇地方擠我啲垃圾，唯有抌嘅啫。但係唔少錢嘅我啲垃圾，但係冇機會買啊。瞓天橋，梗係唔瞓天橋啦。有好多地方可以瞓嘅，我哋和利宵已經揀咗好多咩啊好環境嘅地方可以啦。夏天就有啲有冷氣嘅升降機啦。租個迷你倉擠垃圾，瞓街食埋4200都再執下汽水罐，咁啊唔錯啦。如果執汽水罐執得多嘅，就可以租個3000蚊到嘅房仔，就可以有得瞓添。咁啊，都有餸有飯食嘅，去攞識食堂咯，一日有一餐免費可以攞到。
咁啊慳翻一餐錢啦，或者一餐變兩餐咯，一日食兩餐，一個飯盒兩餐，咁啊慳翻添。點都過到嘅，其實唔會過唔到生活嘅。呢個世界，只要你肯努力。係最慘係中風癱咗都唔使驚嘅，單身啊揾社署咯。中風冇錢可以揾社署嘅。咁佢就會安排一個院舍老人院俾你入去住，幫你俾院舍費咁樣。咁你就乜錢都唔使用啦，喺裏邊等死。好啦，咁我哋南昌街啦，已經到咗。好，繼續行裏邊。好啦，去到街尾，我哋就完今日嘅和你宵啦。咁啊，大家快啲瞓啦！而家幾點啊？哇，3點啦！做咗幾耐啊？個半鐘啦！哇，唔經唔覺又個半鐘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快啲瞓啦。咁我哋今日嘅和你宵喺度完啦，多謝大家陪伴我哋。祝各位晚安，瞓返覺好覺，黎明好快來啦。咁啊，早唞啦，晚安，美夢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下次見，拜拜，拜拜，早唞，美夢，拜拜，下次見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啦。Catherine 好啊，拜拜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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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Joanna 好啊，拜拜。拜拜 ，Angel 拜拜，Pat Pat 拜拜，拜拜。